本節目內容只代表個別嘉賓及主持個人意見，並不代表本台立場。好啦，歡迎大家嚟到我哋新一集嘅新節目啦，係啦，咁我哋又係三個人坐埋一齊啦，係啦，你見我哋專登為咗三個人一齊又再出現翻啦，係啊，好難得地，係啊，你見我陣勢唔同咗嘅，係啊，係啦，但係啲衫係冇轉過嘅，係啊，係佢有戴眼鏡戴嘅，眼鏡嘅，係幾有誠意，俾啲咁我戴隻錶啦，咁樣。又唔同咗嘅，我就比較差少，我淨係換咗條底褲啫，哦，係啊，好啊，我哋今日係講咩㗎？我哋今日承接住上一次啊嘛，講呢個命運能否改變啊嘛。冇錯啊，咁樣呢，上一次就欲言又止咁樣啊。好似布拉姆斯咁啊。咁其實呢，我係想講話根據我嘅理解啊，有啲人你睇個樣你就知道呢，你同佢講命理，佢係睬你都傻嘅。點樣睇樣呢？咁跟住呢，我整下呢，我就歸納到呢，即係尤其是我學識咗 Soul Age 嗰啲嘢啦，即係 Archetype of Soul 嗰啲呢。咁即係就而家問師啦，唔係，我只不過浸耐咗啲啊，都未滿。係。咁就係如果你係 Young Soul 或以下即係 young soul 或者 infant soul。 ，Infant Soul、Child Soul、Young Soul，佢哋對命運都係冇興趣嘅，因為到 Mature Soul 咧，先至會發現到內心世界啊嘛。唔係應該話 Mature Soul 嘅定義就係當你嗰個 soul 做人去到某個位，你終於明白咩叫內心世界呢？咁嗰陣就係 Mature Soul 啦。即係假設你個投胎係有個順序咁樣，咁樣呢，喺你發現內心世界之前呢，你會唔明白自己做嗰啲嘢係會影響到人，然之後兜翻轉頭影響到自己嘅。即係唔會明咩係卡瑪啦。係啦，根本就唔明咩叫因果。咁所以有個講法就係根本呢個 Young Soul 咧，即係呢個青年嘅靈，佢喺度製造緊業力，即係不論好嗰邊同壞嗰邊，佢係希望搞多啲嘢出嚟，然之後佢係理解唔到，所以亦都冇諗過要負責任。咁跟住一啲唔好嘅嘢呢，就當係人，因為人類累我，所以唔好嘅。咁我做嗰啲嘢呢，就係我係只可以能夠喺呢個社會嘅習俗裡面講嘅呢啲嘢啱，呢啲嘢唔啱，呢啲嘢啱，用呢啲嘢去理解翻自己做嗰啲嘢好唔好嘅啫。或者從父母對佢嘅期望。係啦。咁又或者係從呢個成就咁樣去理解自己做得好唔好。但係從因果呢個方面去，佢哋就唔明嘅。冇興趣。係啦，亦都冇興趣知道嘅。咁所以呢，如果去算命嘅話，佢就希望一啲好簡單嘅答案就係：咁我呢世發唔幾時發啊？係幾時發啊？係啊。我唔發點樣可以我娶令到個點嘅老婆先可以再旺我啊？咁係啦，咁樣如果有一劫咁樣點避啊？係。嗰啲係好直接了當嘅理解嚟嘅。咁跟住呢，去到 Mature Soul 呢，佢係會終於明白咩叫做咩業力啊，即係點解我兜兜轉轉又係嗰啲嘢啊嗰啲，你要講俾佢聽，我先知啊係喎，點解我總是犯着重複的錯誤呢？咁樣。但係佢有可能可以理解到，因為佢儲埋嘅功課已經夠多。係啦。即係個回力標啊，業力嘅回力標打埋嚟嗰下夠痛。係啦。佢先有契機可以會醒。如果你話俾佢聽呢個道理，哦係咩 I don't care。係啊，係啦，同埋你要即係又要好彩你喎，嗰個係回力標，佢醒到喎。若然嗰個係業力回力刀咁樣，咁就已經死咗㗎啦。下世咯，又嚟啦。係啊，係啦。咁但係呢，如果你係呢個 Mature Soul，你話俾佢聽，佢知道咗，佢可能仲想繼續沉迷落去喎。因為快樂就好美好啊，痛苦都可以好美好啊嘛。係。可以好浪漫㗎嘛。係啦。佢可以覺得喺痛苦啊或者錯誤嘅嘢係好浪漫。
或者會接受人生就係咁噶啦。我另外諗起西西弗斯添。咩點西弗斯嘅古仔希臘神話裏邊就係佢話俾你聽，佢無論捱緊點樣都好，我就 enjoy 俾你睇啊嘛。係啊，無論係上刀山落油鑊，我都用一個 enjoy 嘅心情去度過咁樣。呢啲就係咪 mature soul 去行㗎啦？或者係應該係相當大部分嘅 mature soul 啊。咁有啲好嚴重嗰啲，咁佢哇我已經頂唔順啦咁樣，我希望可以改變啊咁樣，嗰啲先希望改變啦。咁但係嗰啲未食夠嗰啲，就係希望繼續食落去啊，即係覺得好 high 啊咁樣。咁你話俾佢聽冇用，佢都仲係想攆落去啊嘛。咁即係話嗰個契機都係取決於究竟嗰個人想唔想改變啦。即係咧，如果你 young soul 咧，你嗰個契機你講俾佢聽都係嘥氣嘅。因為佢都唔渴望有個契機，佢都唔知咩叫契機。係喎，即係命運係一種好荒謬嘅講法。咁你講俾佢聽都冇用。咁 mature soul 咧就係你講俾佢聽，就仲要睇下佢想唔想。佢有可能想，但係亦都可能唔想。咁去到 old soul 啦，old soul 咧就係嗰啲咧，你話會能夠改變到命運，而真係能夠改變到嗰啲，就係已經係 old soul 啦。咁呢個已經有一個先決條件啦，就係你話佢想改又改到，即係話佢要改嘅意欲好強啦。即係其實係你呢個佢應該係玩呢個遊戲玩到熟晒手啦。係啦，即係話嗰啲咩業力嗰啲嘢，佢已經玩完啦，嗰個階段過咗啦，我已經搞掂明啦。雖然有啲業力仲係留翻喺今世，但係因為我已經明咗啦，所以如果我想唔要，我可以撇得甩。咁但係咧，要退翻下一步去睇，就係頭先你講呢個進程啊，即係由唔 Q 你啊，即係契機係咩都唔知，係啦，去到開始發覺，咦有啲嘢其實可能可以改，不過可以選擇改唔改。去到話我決定要改，好強嘅意欲去改，跟住改到啦。即係你改到嘅時，即係代表你基本上對個業力嗰個法則運作個法則都好清楚啦。係啦。咁而呢個會唔會又帶到我哋上一集講到就話，其實好多我哋五花八門嘅呢啲工具啊，無論係八字啊、紫微啊、占星啊、Human Design 甚至九人格，其實都係窺探我哋生命藍圖嘅一個窺探一個窿嚟㗎嘛。即係呢個角度可以睇到唔同嘅角度，睇到唔同範疇嘅你生命藍圖。咁而我哋上一集再講到呢啲生命藍圖，其實到最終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兩個元素喺度運作緊，一個就係因果業力，或者你講業報啊，可以講話。另外就靈魂取向、靈魂選擇。咁呢兩個都係講緊我哋靈魂運作嘅本質最基本嗰兩個支柱嚟㗎啦。咁即係話其實可以改變到命運嘅人，其實都對我哋靈魂運作嘅本質係非常清楚啦。係啦。咁亦都即係話，其實改變命運嘅契機就係去了解因果業力或者靈魂嘅取向呢兩樣嘢啦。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其實如果有人坐喺度聽你講話咩因果業力、靈魂取向，佢係會聽完之後唔走嘅話，翻去諗嗰啲已經係 mature soul 以上啦。即係如果你繼續聽緊，你仲會喺度孖叉話我哋悶死你嗰啲係嘛？唔係，應該就算想改都會孖叉我哋悶死佢嘅，因為真係幾悶呢兩集我都覺得。即係你一聽嗰啲已經係成熟靈以上嗰啲嚟㗎啦，然之後聽得明就已經係 old soul 啦，即係老靈魂。都可以咁講。如果你呢兩集你聽完覺得係，你會覺得有啲嘢係喎，其實我隱約都有咁諗過。不過我哋只不過講得好白俾你聽嘅，咁應該就可以恭喜你啦，因為你有個契機就係其實代表你有可能改變咗你命運，可唔可以咁講啊？係咯，即係你如果話俾你聽點改而真係改到嗰啲，通常都係老靈魂，多數啦。而你又真係諗住堅決改嘅咧，歡迎打我哋嘅改命運熱線。係啦，係啦，你就俾 Isaac 嗰個係啦內線，你就可以到底係你係要揾 Isaac 咧，定係揾我？有三個流派㗎啦，揾阿嫂有係啦。邊個最流啦？各有各嘅架撐嘅，各有各流，各有各流，各有各流，係啦。但係又好得意嘅就係，若然三個你都上晒咧，嗱呢日就堅啦，你嘅命運就改到啦。因為最流嘅嘢喺晒呢度啦。咁點啊？係咯，咁點答咧？咁點啊？有咩點解會
點解改命運啊？喂，其實聽得明命運就已經整定啦，因為你係要係 mature soul 以上啦。諗住要改命運，其實係喺人口裏面，咪應該係聽得明嘅人口裏面嘅一個好狹窄嘅部分嚟嘅。咁就係如果你覺得冇問題，你唔使改啦。都唔會聽啦。係啦，如果你唔係冇問題，就係得閒。咁但係你嘅系統思維都有教過我話有個門自動檻㗎，投按門係啊，自動檻有門檻嘅自動投按系統㗎嘛。係啦，即係你吸引得睇完個標題，你都仲會撳嚟聽，係仲要捱到第二集。係啦。係啦，係啦，所以但係有樣嘢叫content is king 啊嘛。其實最緊要係有一個好似阿日咁樣係即係專門寫得勁爆炸嘅係好緊要嘅。冇錯冇錯冇錯。係啦，所以今日呢一集你要好好地咁樣諗一諗佢啊。但係其實呢一集我覺得都其實幾犀利嘅，我覺得幾重要。因為如果你一路跟住我哋嘅思路，而你 click 得到，其實代表你嗰個意識狀態其實係都係 ready 可以去先掌握你嘅命運，然後去改變。即係如果講改命運咧，我自己小弟啊，即係有個睇法，我覺得分粗略嚟講兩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先唔好講話改先，應該話係升華，即係你嗰盤棋，你嗰個藍圖咧，因為改就代表咗好似有啲嘢唔好，你要搣走佢。但係其實咧，第一個階段覺得係冇嘢需要搣走，亦都冇嘢搣走得到。即係先講，譬如話當九型人格咁先算。你其實每一個型號或者你側翼幾多，或者你識去到邊個位，其實都係好似一個光譜咁，因為你每一個型號其實等於譬如占星，你每一個星嘅能量或者每一個星座嘅能量，其實係一個性格嘅原型，一個我哋 personality 一個 archetype。每個原型都係一個浩瀚嘅一個設計嚟嘅。咁喺呢個設計入邊，其實好似個光譜咁分光同暗兩邊。咁其實如果我哋講話一般你活得唔好嘅，或者你唔順嘅，就係其實可能係你活出緊你嗰個生命藍圖，你嗰個原型嘅暗嗰面。咁我哋可能要通過個人成長、自我觀察、覺察、修練、靈修，去將嗰個原型由個光譜暗嗰面升華到去光亮嗰邊。咁但係其實有冇嘢變過咧？其實冇嘢變過，你都係嗰盤棋，你個藍圖都係嗰個藍圖，不過你活出咗佢最大嘅 potential 嗰面出嚟。我覺得呢個係第一個階段。到你升華晒啦，其實 which 好少人可以做到，但係有可能你升華晒嘅時候，其實代表你呢個藍圖俾你嗰個要學嘅考驗、要學嘅課題都七七八八。你就可能有資格講，我可能可以下載另一個第二個層面啊，第二版嘅遊戲落嚟，咁可能嗰個就真係叫做改啦。會唔會可以咁睇咧？呢個係我嘅睇法。其實我都覺得係可以改嘅，即係雖然印度占星呢個係比較宿命論都好啊，咁但係以我自己嘅體驗，我都覺得如果當你去好大嘅意志，或者你去做一啲嘢係真係可以確切地體驗到你自己嗰度有咩不足，或者你願意去轉化你自己嗰個能量，咁你自然你行嘅命運呢，就會有一個相當大嘅幅度去改變。係。譬如我舉一個例子俾大家，譬如話係喺個西洋占星入邊，太陽月亮90度呢個以前我其中一個老師都講話呢個叫做 fated aspect。即係個好差嘅一個宿命嘅一個角度嚟嘅。太陽月亮90度，即係 sun square moon。咁通常就你成長過程，你父母係關係非常之大摩擦，好差嘅，對你好大嘅陰影嘅。到你長大咗之後，你親密關係入邊，就你同你嘅伴侶咧，都一定係火星撞地球。咁呢個佢哋叫 fated aspect，基本上就講話係好差，亦都要改係好難，甚至冇可能。咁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去從一個非宿命嘅角度去睇占星呢個流派嘅時候，我哋可能要做嘅就係，咁我睇翻會唔會可能就係你用唔同嘅工具，譬如家族系統排列又好咩都好，去面對翻你嗰個傷口先。可能我要再經歷翻父母去爭吵個過程，然後療愈咗嗰部分嘅傷口。咁其實呢個係有可能去排解到同升華到嘅，咁就唔係話冇得改嘅。咁但係我哋要做嘅功課就係要睇翻我個盤係咁樣，咁跟印照翻我嘅生命，我有咩經歷。令到我有呢個傷口，甚至如果你再挖深啲喺個靈性層面，就係咁我點解今世會有呢個原生家庭係咁咧？會唔會係因果業力咧？
會唔會可能我前生我作為父母嘅時候又曾經係咁樣，定係話我靈魂選擇咧？咁呢個我冇一個特定嘅答案俾大家。咁但係呢個就係個別人士你要自己去窺探、要去探索嘅一啲課題。關於呢個新90 Square Moon，度就唔係咁好啊。係啊，太陽月亮。因為我冇太研究西洋啦。但係如果印度占星嚟講，其實如果90度，即係其實星盤裏邊處於一個4正宮位啦，其實又唔係差嘅喎。但係如果就係講太陽月亮90度，理學嗰度都係係啊都係唔好嘅。一般嚟講啊，一般嚟講，跟住要薛派呢個睇法。係首先咧就係、如果你係陰歷初7、初8，或者係21、22，就等於係太陽同月亮90度啦。咁因為如果你係滿月出世，就係、太陽月亮相反喎。逢係滿月出世嗰啲人咧，佢係內心有矛盾，因為太陽喺前面，月亮喺後面。我嘅日常嘅理性思考同我感情嘅取向係相反。咁如果咧太陽月亮90度咧，就即係話係我嘅理性行為同感情係互相不理解。即係當我好明白我做嘢嘅時候係一個咩人嘅時候，我係唔明白我係拍拖嘅時候係一個咩人。當我明白拍拖嘅時候係咩人，我就覺得我點解做嘢會咁樣做，係一個好唔協調嘅狀態嚟嘅。我係太陽月亮90度嘅，我知。係咁樣呢，其實係講緊你阿爸阿媽結婚嘅時候，兩個人佢係帶住唔協調嘅性格結婚。咁呢個都係命，呢個命嚟噶嘛？點解佢會選擇一個同自己性格唔協調嘅伴侶呢？咁樣。咁而我靈魂又選擇咗喺投胎一個咁嘅家庭，仲要父母喺嗰個狀態嘅時候，係啦。咁樣呢，如果你選擇喺呢個家庭出世呢，就即係話你承傳咗兩種唔協調嘅性質。咁你一生人裡面呢，都係帶住兩個唔協調嘅性質過活。咁呢個可能係你有業力啊咩嗰啲啦，一係業力，一係就靈魂選擇係啦，要學呢個課題。而解決嘅方法都係介紹一個好嘅 D-NAR。又係啦，係啊，萬能 key。係啦，咁樣你身上帶嘅問題有兩個，第一個就係你會見到父母不和，由細到大都不和，甚至可能離婚添咁樣。咁樣呢個就造成一個傷害啦。咁呢個傷害呢，係會直接導致我哋擇偶嘅時候，你總係會揀一啲同你唔夾嗰啲。咁事實都係啊。你又揀一個 square 嘅人，你又係硬係要中意佢，跟住不停咁樣拍拖分手，拍拖分手，又唔分手。點解啊？因為你覺得呢個係常態嚟嘅。我父母係咁，我咪咁咯。你講緊潛意識嘅層面。係啦。即係你慣咗係嗌交先啱。咁當然你話點改啊？除非你有辦法可以令到呢兩種唔協調嘅性格協調到。你同時理解晒兩種唔同唔協調嘅嘢，令到你應用自如，咁咪徹底解決咯。冇錯啦，呢個就係我想講嘅嘢啦。頭先講咗話啊，因果業力啊，定靈魂取向令到會投胎咗咁嘅家庭，或者我哋上一集都講到會因為可能我要就係要經歷呢啲課題，無論咩原因都好，所以我會揀咗呢個時間出世，所以我個命盤我嘅星盤就會呈現到呢個狀態，太陽月亮90度啦。咁但係咧，即係頭先我哋講到咁宿命啊，又話改都改唔到，其實我覺得其實呢啲講法都唔啱，因為譬如喺占星入邊講，你90度、180度。但唔係代表好同唔好啊嘛，其實真正係講個挑戰啊嘛，即係有挑戰位，其實有嘢俾你去攆，有嘢俾你去學。咁所以其實如果照道理咧，如果我哋從一個靈修嘅角度去睇嘅時候，有呢啲咁樣嘅岩巉嘅角度嘅相位嘅時候，咪就係一個黃金機會俾你要去修練咯，即係嗰個 syllabus。你嘅 syllabus，你主修嘅科目就係呢科啦，因為你未收嘅。係啦，呢個 topic 就係你今次要收。咁你個差輪住都幾大嘅。係啦，咁但係其實大同你又有俾個位俾你食又俾你講到嘅，食到入去嘅喎。咁所以如果我哋係一個積極嘅
個角度去睇占星嘅時候，咁我就一見到嘅時候 OK， 咁我就認認真真去學究竟應該點處理。就頭先你所講話點樣將呢啲唔協調嘅元素，我可以令到佢協調咁運用，呢個咪就係要學嘅嘢咯。咁調翻轉啦，好啦，如果你學到嘅時候咧，其實喺呢個位置，你係會比一般人領略嘅嘢更加多。咁所以其實係有辣有唔辣嘅。所以頭先上集Osiris 係啊，記得嘅我係啊 Osiris 係啦，你講到話古人做占星，佢哋啲人修練嘅時候就係用呢個作為一個工具。但佢有少少個角度唔同，就係通常佢哋係會避之則吉，佢哋係善用強而避弱嘅。但係頭先你講緊種，即係譬如可能你用靈魂嘅層面或者西洋學占星嘅層面，就係你越係見到你弱點邊一 part，你就克服佢去圓滿你嘅靈魂啊嘛。係啊，因為我自己覺得其實係得兩條路行嘅啫嘛，一係你避咗佢。但係其實如果我哋喺靈魂嗰個進化嘅過程就係，照道理如果你今世避咗，其實遲早你都未必一定係下世嘅，你遲早。嗰個科目你都要收翻，嗰個學分你都要搞咗佢嘅。咁你搞唔掂嘅時候，就無論從因果業力都係㗎。你今世學唔識，下世再學識啦，一路累積落去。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嚇，即係一個比較積極進取嘅一個方法就係，如果你睇咗你嘅星盤係咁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唔好避，倒不如你用唔同嘅方法去了解，然後睇下可唔可以升華咗佢。咁咪就係如果我見到個盤裏邊，哇！我真係見到我好鹹濕喎。即係我應該係克服我鹹濕啊，定係由我鹹濕去善用出嚟？鹹濕係問問題先，首先。拍 AV 咧去鹹濕係問問題啊？咁視乎嗰個人靚唔靚啊？你主觀覺得係咪問題先？因為鹹濕可以唔係問題噶嘛。鹹濕如果你情我願冇問題嘅。係我覺得鹹濕未必係問題。但係如果鹹濕唔係你情願，我你情我願得嚟，仲要係唔靚咧，咁就好大問題啦。又搞到人。係啦。唔係啊，你都係寓工作於娛樂啫，可以。你講拍 AV 係嘛？係啊，你已經跳咗去嗰邊啦。係啊，唔係咁你講到咁極端，你話有冇好處啊？咁樣咪就係你投身 AV 界。你講嗰個鹹濕係去到個地步係會付諸於行動，會搞到人定點先？梗係付諸行動搞人啦。咁呢個當然要去處理啦。咁如果係我哋從靈修嘅角度就要睇翻點解會有呢一個源頭出現？點解有呢個鹹濕嗰個現狀出現咧？係就要揾翻個原因。然後療愈咗佢咯，講得幾好聽。係療愈咗佢，就係個可以療愈嘅方法就係去走去鹹濕咯。呢個唔係療愈喎，呢個係你唔控制自己嘅狀況下去放縱自己喎。仲要係你話會影響到他人喎。咁如果真係好鹹濕，可以點療愈咧？即係如果喺你嘅 case 裏邊，個別嘅 case 每個都唔同噶啦。係啦，OK，係啦。頭先講到呢個 Sun Square Moon 咧，其實嗰個問題有兩樣嘢。第一就係你 Sun Square Moon 係代表你父母不和，產生童年陰影。呢樣嘢就可能會用各種嘅 New Age 嘅方法咧，係可以療愈咗。即係話你可以接受咗或者清洗咗你父母不和對你嘅傷害。咁樣咧係會令到你擇偶嘅時候咧係可以斷咗呢個咁樣嘅輪迴嘅。即係話你如果係保持住呢個童年嘅父母不和嘅傷害咧，你一定揀翻一個同你唔啱嘅人。如果你洗得到嘅話咧，你就未必要揀翻同你唔啱嘅人。另一個角度去睇就話係，可能你療愈咗呢部分嘅時候，你未必會揀過另一個人，而係你同佢嗰個相處，自然大家出嚟嘅能量就會影響到你。原本可能係唔啱碼嘅，可能你會協調得到，未必就係要轉人。係，即係話如果你冇咗呢個創傷嘅話，你隔離嗰個人可能係唔會激嬲你嘅。係啦，亦都未必會撩到佢嗰面出嚟。係啦，以前會激嬲你嘅時候，而家唔會激嬲你。係，又或者因為我自己自身能量轉咗嘅時候，我冇嗰條刺突出嚟。係啦，咁我就唔會撩到身邊嘅人去激嬲我，同我有矛盾有摩擦。咁有可能你原本一齊嗰個會走嘅，亦都有可能，因為佢亦都係嗰種人，佢亦都揾緊一個人去撩交打嘅啫。所以就係如果佢即係如果講個故事係話講緊我，譬如當我有90度嘅，
我係原本揾咗個同我要聊交嗌嘅，咁我聊咗嗰部分嘅時候咧，佢都應該有相若嘅成長先可能會繼續去留低呢個關係。係啦，係啦如果佢係冇改過嘅話，就係、我原本一路諗住打咁樣，冇得打咁樣，我佢哋乏味啦，佢你變咗啦，係你同我認識嘅唔同啦。係啊，咁所以呢個亦都好老生常談，就係我哋如果做個人成長或者療愈嘅時候，呢啲親密關係嗰個轉變，有啲人可能係療完之後咧，嗰個身邊嘅人就走咗添。係啦，係啊，就係會係咁解啦，咁樣嘅。就係咁解啦。即係無論你係想識女仔定係想飛個女仔，其實都係值得去療愈嘅。又或者你講得正面啲，就係你想段關係會升華，嗯，或者想換一段好啲嘅關係。係啦，亦都係嘅。係啦如霧連換關之琳。乜其實你療愈嘅重點就其實都係將個關係去轉變，無論係有冇換人都好，係其實都係一段新嘅關係，係重新嘅一個 relating 啊嘛呢個係。係，但我就覺得如果嗰個關係轉變嘅時候，換埋人就更加好咯。因為你想飛人啊嘛。唔係最主要係梗係越換靚啲啊係梗係越靚噶啦，係啊，哦，靚啲嘅睇好彩嘅啫，嗯唔，係睇下咁你都你呢幾好彩個。嘅，你都我都覺得係非常好係啊，你彩。都睇得出你幾好彩嘅。阿嫂講緊你啊。嗯，好啦，咁樣咧，又時間又差唔多啦。好，啊一講阿嫂有乜就嘢搬個壁出嚟啦。係啊，有乜嘢又再留翻下一集啦。好啦，翻嚟我哋第二節啦，Isaac。係啊，我頭先誤會咗嘅，係原來係仲有一節嘅。好啦，咁樣阿 Peter 你想講咩啊？我想講話，如果譬如聽到呢個節目或者睇呢個節目嘅朋友咁覺得啊，我想改變自己嘅命運，其實有咩可以做？呢一刻嗯，咁有咩可以做啊？你覺得咧？先算命，揾你啊！先算命。原來兜咗咁大嘅圈，呢兩集都係廣告嚟嘅，先算命，之後咧就上系統思維，全套一條龍服務。係啊，係啦，跟住就揾下。唔係喎，你要知道你發生咩事先有得選擇去做咩㗎。嗯，我自己覺得其實呢刻可以做嘅就係先同自己確定下，我係咪自己有一個好明確嘅意圖，想掌握翻自己嘅命運。因為其實咧，要掌握自己命運，其實係仲有個歇後語嘅，嗯就代表你要向你自己做嘅一切咧要負翻責任。嗯咁呢個其實係你發覺行個人成長條路咧，呢個係最唔開胃嗰部分嚟嘅。嗯因為你如果話啊，我好多人其實甘願俾命運支配。嗯因為代表我有咩唔如意嘅嘢，咪賴個命運咯。嗯嗱，咁其實就唔需要下下去睇翻自己啊咩靈魂課題啊，自己有咩原生家庭啊，各樣那樣嘅嘢，唔使去掂，唔使去理嘅，繼續賴佢哋咯。甚至我睇原生家庭，我賴咯，我賴有 pair 咁嘅父母搞到我性格咁樣咯。嗯咁我咪唔需要向自己負責任咯。嗯咁但係如果你要掌握翻自己命運，代表你要向自己所有嘅嘢都負責。嗯。咁呢個係一個幾大嘅承諾嚟嘅喎，對自己。咦？你呢扎嘢係講緊自尊心嘅嘢嚟嘅喎。咦又賴到自尊心成段都係喺個自尊心嘅題目裡面好啊有喎。將自尊心嗰幾廿分鐘搭上去，我哋節目好啦，而家走拜拜得啦。係啊，有啲人係我覺得好唔妥，但我又唔知有咩唔妥。咁樣有啲咧就係賴啦，賴嗰啲基本上就拜拜㗎啦。嗯，其實係如果佢冇意願嘅話，佢會賴啦，然之後佢會唔見你啦，唔想聽啦。去到嗰堂咁啱講嗰啲嘢就病咗唔嚟啦，咁樣嗯，咁即係嗰我體啲會過真係，係啊，我真係體會過，我體會過嘅最咁啱嗰個人最緊要嗰個工位係佢應該要出嚟聽，但我話俾你聽，佢就係我次次 workshop 都係咁，次次 workshop 都係我最需要講嗰番説話俾個人，因為我有陣時譬如 break 完啦，其實我唔會去再，我以為 break 夠鐘咧，我有陣時我要有啲嘢要講咧，我就講啊，原來就係我最想俾嗰個人聽，原來佢去咗出去煲緊煙咗。係啊，咁你而家翻嚟我就哎呀，又靈魂 miss 咗。個靈魂係想逃避，係啦係，經常其實次次都發生嘅咁樣。嗯又或者係佢全個過程都精神嘅，
一講到佢需要聽嗰忽咧，佢恰咗咗。呢個經常發生，次次工作坊就係真係好神奇嘅真係好神奇嘅，我已經習以為常。係啦，我嗰陣好耐之前第一次學呢啲嘢嗰陣講榮格心理學啊嘛，佢已經講到明話，如果我講下嘢有人去廁所，就即係佢唔想聽嗰一段，即係佢已經係叫有心機啦，但係佢有一段接受唔到就去咗膀廁所。胱同佢非常之配合。係啦，但係咧，如果佢係衰啲嗰啲，就係嗰一日佢係會 absent 咗，成堂佢都會唔嚟。調節到嗰日病或者有事。係啦，咁樣咧再衰啲咧就係話啊，我呢個 workshop 咧咁啱我要去咗 trip 啊，去旅行唔得閒咯咁樣。下次有機會我會嚟㗎啦咁樣。嗯，咁所以咧，其實你如果見到另一個人好唔對路，跟住你又想同佢分析下有啲咩事，然之後你發覺每一次你講唔到嘅咧，就即係佢係好唔想改變。咁呢個就帶翻就係，如果你一定係應該嗰個人自己主動開聲講問你，你俾意見咧，通常會見細啲。咁但係而家頭先我哋講緊係話，嗰個人都報得嗰個 lecture 或者報得個 seminar， 報得嗰個 workshop， 佢 suppose 係應該自己有個意願去要有啲嘢要處理噶嘛。咁但係偏偏個忽佢就會唔喺度。哦，有時係佢可能係陪人去上堂啦，或者慕名而來啊，或者貪過癮，唔知點解咁樣就報咗。亦都有好多情況係其實就係佢未必係真係想向自己負責任，但係佢覺得如果我報咗一個工作坊，我彷彿好似做咗啲嘢啦，係啦，係啦，交代咗啦。交代咗啦。咁我俾咗錢咁樣，我想上啦，不過咁啱我又唔得閒，冇計啦。咁頭先我哋就講緊即係第一個步驟要做，即係如果你想掌握翻你嘅命運，想改變命運嘅時候，就要向自己負翻責任。呢個係第一步啦。咁我自己覺得第二步咧就係要抱一個態度，呢個好緊要，就係你要真係要將你嗰個 mindset、你個信念系統要 shift 咗過去，同自己講話，我相信個命運係可以掌握同埋改變得到。因為呢一點咧係好關鍵性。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就變咗，譬如就算繼續揾 Isaac 你去睇八字，睇完之後可能仲衰，因為更加強化咗就我條命就係咁。咁呢個就我有另一個好朋友Emily 師傅啊，唔知佢有冇上過嚟我哋節目，好似都好似冇啊，唔係呢個唔係呢有台有台係啦。係啊咁Emily 師傅佢自己係研究命理嘅，咁佢嗰陣時就係俾人批死佢條命。咁佢曾經佢有一段時間都覺得咁我條命就係咁。但後尾佢發奮喎，就覺得唔單止係咁樣嘅，咁佢自己去再鑽研。咁啊好有趣嘅地方就係發覺咧，佢以前曾經批佢命嘅人咧，其實原來批得唔係咁準，佢睇漏咗啲嘢。咁所以就係如果佢唔有個強烈嘅意願啊，話要掌握翻自己命運，佢就盲目信咗嗰陣時嗰個人講嗰套。就賴嘢啦，就賴嘢啦，佢就認埋命。咁當然以前講嘅唔係錯晒，即係講佢梅冧咗，佢真係梅冧咗嘅。咁但係有啲其實原來都未講得咁到位，佢就自己再研究翻，然後再用其他嘅工具咧，佢學好多五花八門唔同嘅工具咧，去幫自己去改命。咁係改到嘅。咁至於實際改成點咧，就係有機會可能可以揾佢上嚟講一講，因為如果真係從命理角度咧，係有啲客觀嘅一啲現象咧。係明顯真係改咗嘅，咁所以就係，但係重點頭先我所講就係你要有個明確嘅信念，就係我相信我個命運可以改變。因為有陣時我都會同好多朋友講話，喂佢問我咁我應唔應該揾個師傅睇八字或者睇占星啊？咁我就話睇你嗰個心態係，你覺得有冇得改變？同埋你要揾一個我自己覺得係思維比較開放嘅一個，譬如睇八字。思維比較開放嘅師傅，我唔知呢位係咪啦。即係因為你見好多師傅係批死你，話你一定係咁。咁變咗其實佢更加植入咗，更加強化咗你嗰個命盤原本嗰個趨勢。呢條命就咁啦。若然有得改咯喎，就即係濕下腳
即係跌緊啲都要㗎咁係嘛？又或者如果你揾到一啲師傅係性交改運咁樣，係啊，係啊，咁你就要相當開放啦，個人係啦，咁要開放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睇你嘅心態，嗯即係如果你揾咗個師傅講完，或者個師傅唔係咁批死你，但係有啲人係容易信人哋講咩就話呢個我嘅命盤冇得改，我個命運係咁，咁你就不如唔好知嗰個啦，係，因為更加強化咗你嗰個原本嗰個趨勢。係。再加埋你個人，如果 negative 嘅話，係啦，都係話㗎㗎啦，我條命係咁㗎啦。係啊，我都係生死冇人要㗎啦，咁樣其實你就真係 create 咗自己個冇人要嘅 energy 落去。係啦，就等於帶到我哋之前George Clooney 嗰隻 Tomorrowland 啊，即係嗰個未來嗰個實相，其實未必一定會發生㗎嘛。但係佢不斷去播放個信息出去嘅時候咧，其實令到大家共同創造咗嗰個實相出嚟，就係呢個 self-fulfilled prophecy。咁但係如果我哋有個信念係話可以改變嘅，呢個只係我基本嗰個趨勢。咁我就要改命就要知命。咁所以咁樣嘅知命同埋被認定嘅認死嘅批死嘅知命係完全唔同嘅。一個認命，一個係知命。咁呢個兩個完全唔同。喺個自尊心範圍裡面講嘅嘢就係話，如果你不斷點都兜到翻去嘅，我發覺你，我睇下一陣再講第啲佢兜唔兜到先。自尊心呢樣佢唔嘢，理我添，仲要繼續死都要講，sorry。我係話自尊心呢樣嘢係你都幾厚面皮嘅，證明你個人都幾好自尊心。你俾佢講啦。自尊心呢樣嘢係所有心理問題都必經嘅環節嚟嘅，係，所以你講乜都兜到嘅。係，但係都係嘅，係啱。係啦，啱。咁個即係你經過乜嘢，就最終一定經過個濾嘴。係啦，冇錯，就係咁樣啦。嗰件事就係如果你好堅持去賴人嘅話，咁你會發覺咧，你係相信自己不能改變、不能控制自己嘅命運，咁你自尊心就會低嘅。咁然之後，自尊心低到去某個水平嘅話，你就會相信我係冇好嘢嘅。咁樣你相信我係冇好嘢咧，你揾人算命，你就係會算嗰啲，你會遇到啲批死你嗰啲。或者原本一個幾好嘅師傅，嗰個心情好差，係啊，都要批死你，係都要批死你。係啦，啱啱賭輸馬，跟住就幫你批，即係講成零舍窿口窿面，講得零舍衰。係啦，咁跟住就係你要負責翻你做嘅嘢，係一個好令人難以即係覺得好艱巨啊！會覺得自己好醜嘅嘢嚟嘅，通常都會賴到好醜嗰樣嘢嘅。因為如果你你冇問題嘅話，你就唔使走去改啦。你要改即係有問題啦，有問題即係話我曾經做過啲，我自己覺得係好，唔係我而家見到發覺原來真係好核突嘅嘢。我舉個例嘅，不如頭先我哋開咪前有講過，即係譬如當我先算啦，即係易啲講啦咁樣。當譬如話我曾經不斷去投訴，話我個伴侶唔願意同我溝通，佢唔肯同我好好地交流嘅咁樣。咁但係可能咧，如果我講話要向自己完全負責任咧，我先要檢視翻其實我自己係咪一個好好同人溝通嘅料子先。咁我發覺可能我檢視完之後咧，原來咧我會猛然發覺，原來我根本我把口話想同人溝通，但係其實我一開聲咧都係做緊以下呢三樣嘢嘅是但一樣，或者同一時間做緊三樣。一係咧，其實我想控制對方；第二就可能我想證實自己係啱；第三咧就係我想證實自己有幾慘。咁就話其實我每次開聲，我可能裝扮到好文明、好開明同你溝通，但係其實根本我就係唔係想同你溝通。我想控制你，想證實自己有幾慘，或者證實自己有幾啱。咁變咗，當我睇到原來我自己都唔係有能力，我 not capable of 同你好好溝通嘅時候咧，我就攞翻個責任喺自己身上，可能我先要處理到自己呢部分先。如果我根本冇資格去投訴對方同唔同我溝通，我嘅能量都唔會吸到個人係可以同我好好溝通。咁呢個就係即係向自己所有嘅責任負責翻啦。係啦，咁呢個自尊心，自尊心，你都忍唔到自嗰個講法咧就係話你頭先講咩啊？呢個我要向我自己做嘅嘢負責啦。喺負責之前係我要承認或者接受自己
曾經係幾咁呢個卑鄙無恥下流賤格咁樣，咁負面啊講到，即係好多好瘀嘅嘢，你要接受唔光彩嘅嘢啦。唔光彩嘅嘢，嗯你要接受咗自己有好多唔光彩嘅嘢。嗯咁喺你接受自己唔光彩嘅嘢之前，你係要能夠觀察到自己嘅。嗯咁即係話唔知邊個先邊個後，總之就係你一定要觀察，跟住係要接受，接受之後你就要負責。冇錯啊，咁呢個就講其實我覺得所有療癒啊、升華啊、成長嘅契機都係嚟自於自我覺察。係啦。咁啊，對於呢個不負責任嘅人，佢係會選擇故意地不去覺察。嗯，就算你話俾佢聽話係，佢都話冇啊，唔係，冇錯。冇呢樣嘢，我唔覺咯。嗯，咁樣你話啫。係啊。嗯咁喺佢日常生活裏面呢，佢係好似喺某啲位佢自動就 skip 咗，即係好似突然之間睇唔到咁樣。咁樣你如果成日都係睇唔到自己嘅話，自尊心係會低嘅，即係會累積起上嚟，係會令到你嘅自尊心低嘅。嗯，咁就係因為諸如此類咁樣嘅因同果。改變命運有咩關係咧？咁你要講翻自尊心啦。咁你唔知道你嘅命運係冇得講改唔改變嘅。嗯，咪其實我明嘅，即係係咯我抌個係啊，你唔知你嘅命運係冇得改變㗎。係啊，咁所以都係應該打翻嚟占卜星上熱線，冇錯啦。分別揾3位師傅啦。係啊，流係啊嘅。係啊嗯3個流派啊，嗯咁樣。咁呢個話題仲有咩要補充？咁就係咯，你知命同埋你要改命就先要知命，咁知命同埋認命就係兩碼子嘅事，但係就好多時候即係一線之差，嗯，係啊，咁所以就睇我哋用咩心態去了解我哋個生命藍圖。所以我真係又要再重複啦，如果你係好容易認命嘅咧，你就唔好再揾啲咩師傅幫你，你唔好即係只會再強化嗰個 pattern。係就不如慳翻算啦。係啦，冇嘅。你如果有多餘錢嘅話，不妨進貢俾你，係啦，係等你更加知名嘅，係啦係，線嚟線去都係要線咁樣。係啦。係啊，認命啊！你如係啊果真係都要俾錢啊，嗌石手，就唯有認命啊！啊，唔知點解硬係要認定要跌幾嚿俾你嘅。係啦，咁跟住我自己就會覺得，如果都仲捱到呢部分仲聽緊嘅朋友咧，應該你如果做到頭先以上嗰幾點咧，你去到再了解自己嗰個生命藍圖，無論用邊個流派都好，你慢慢你會揾到自己嘅方法去點樣去改變再提升。我舉個例，即係譬如話九型人格，其中一個九型人格嘅大師 Don Rizzo，佢本身係天主教徒嚟，佢係耶穌會嘅神父嚟嘅。咁佢就特定寫咗一本書咧，九型人格佢有佢嘅靈修方法，俾每個型號嘅人去做。咁我先唔講佢嗰啲方法有效與冇效先，但係起碼喺譬如 Don Rizzo 嘅角度嚟講，佢有自己一套。咁啊，咁所以我覺得其他嘅流派，你如果再研究嘅時候，譬如話頭先我所講太陽月亮90度嘅時候，咁我應該點樣處理佢咧？你如果有個 intention 個意圖好明確嘅時候咧，你自然會揾到相關嘅方法。你可能你用家族系統排列又好，你做前世回溯又好，咩都好，我唔理，或者你用靈氣啡走佢又好，咩都好，都唔個重點唔喺呢度，你會揾到你嘅方法咯。其實有時甚至乎係唔使方法嘅，即係如果你揾啱嗰樣嘢，原來我係一個咁嘅人。有時係你可能呃咗自己成世，你係為咗否認呢樣嘢，搞到自己咩咁樣反轉晒啲嘢。其實原來你係為咗否認嗰樣嘢。到你有一日話我接受原來我係咁嘅人，即刻就已經搞掂咗。係啊，有好多時候都係咁，所以其實好多時候嗰個覺知個覺察其實已經過一陣，佢熬一陣之後咧，就已經搞掂咗。係啊，你覺知同埋承認接受已經即刻療癒咗啦。係啦，但係又要再好不勝其煩咁樣提一句就係話，你覺知你承認接受之餘咧，唔係等於一般嘅本撇姑息喎。因為本撇姑息呢啲就係話，我係咁噶啦，吹咩咁？呢種唔係我哋所講嗰
覺知同接受。嗯因為呢一種本撇嘅咧係冇個 basic 嘅 intention，冇個基本嘅意圖話我想升華，冇個基本嘅意圖話我想改進，係冇一個基本意圖話我想做一個更加成熟、更加發揮到自己真正自我嘅一個人。所以呢個基本嘅意圖係最緊要。如果唔係，好容易就會跌咗落去就係、我知道我係咁嘅性格啦，我係玩緊呢個遊戲啊嘛，吹啊，我係咁噶啦，認命啦。所以呢個又係變咗跌咗落去認命嗰個位。又令我諗起另一樣嘢，自尊心未係嗰個係內疚啊，係內疚都同自尊心有關嘅。有啲人係俾一啲靈體纏身，咁佢可能纏點纏啊？咗通常係精子咁，纏身攬腰咁纏啦，定係搭背脊咁纏咧？斜咩？我有呢個講法嘅，即係如果你側頭咁樣，點解會側頭啊？就係嗰個靈體咁樣硬住喺度，令到你覺得好重。係或者掹住你啲頭髮。係啊，即係呢個係某個講法啦。咁樣如果即係如果你有靈體纏身嗰啲，通常都殺重啦。咁跟住咧就係、如果你知道有靈體纏身，你甚至知道殺重你講緊係八字入邊字嗰個係八字要講清嘅殺重楚至得㗎。如果你知道係乜嘢靈體，甚至係咩，即係佢係一個咩人，點解要即刻纏住你？耶一聲。即係somehow你揾啲呢個睇到嘢嗰啲啊，或者 channel 到嗰啲，你知道咗咩靈體邊個，點解要纏住你？發生咩事？發生咩事？跟住你點樣可以搞掂佢呢？一樣嘢就係誠心懺悔。你誠心懺悔即刻走。有另一個講法咧，係我傾向比較 buy 嘅。好多時候其實你話有靈體干擾或者冤親債主，甚至我哋話有嬰靈啊，啲人墮胎之後嬰靈纏住你，其實係咪真係嗰個靈魂冇投到胎做咗鬼去纏住你咧？我覺得有啲情況下係嘅。但係亦都其實極大部分嘅情況咧，其實唔係咁啊。相關嘅嬰兒嘅靈魂嗰啲嬰靈其實一早投咗胎，亦都係曾經你傷害過、殺害過嗰啲人嘅靈體咧，其實一早已經投咗胎，佢唔再係鬼嚟㗎啦。咁但係只不過我哋因為個靈魂心中的靈，心中投射咗，咁所以呢部分咧又會即係帶到去，成日都講到煩。張國榮嘅出異度空間，佢究竟係咪真係俾女鬼搞咧？其實真係各體嘅，可能係佢內心嗰個喺個靈魂層面。佢累世積埋落嚟嗰個內疚感，咁但係內疚感好似係一啲唔好嘅嘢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喺我哋頭先上集有講到話因果業理呢個系統點解要存在，其實等我哋學翻一體感，原來大家都同一棵樹嘅樹葉，咁呢個內疚感其實係一個契機，俾我哋去記得翻，原來係大家都係同一棵樹嘅樹葉，因為你冇內疚感你就冇嘢要檢視，你唔會揭翻嗰頁出嚟睇噶嘛，你揭咗翻出嚟嘅仲會內疚，其實就係一個覺醒嘅一個契機嚟嘅，係啊，咁所以嗰個冤親債主嗰個靈體或者嗰紮嬰靈，其實都係覺醒一個契機。咁佢有可能真係存在，亦都可能只不過我哋自我投射嘅一個幻燈片嚟嘅啫，一個 projection 嚟嘅啫，可能係。即係可能係有啲靈見到你好蝦咁樣，就走嚟蝦你咁樣。咁然之後你就作到係關嗰個人事咁樣。點啊？你講一次。即係以八字殺重。嗰啲冤魂就會覺得你好蝦。咁樣見到你好蝦就走嚟黐住你，即係想吸啲能量咁樣。咁跟住你點解會覺得係嗰個啦？因為你心虛。你會諗到係咁樣，作到佢係嗰個樣，講嗰啲嘢。呢個係都會，但係呢個就另一種版本啦。因為如果有靈體干擾嘅時候，你可以粗略分做有幾個可能性。第一就係冤親債主啦，即係你同你前生有關；一種就係你本身喺靈魂層面，你係同靈體有 program 有程式嘅，你係唔係都會取到啲靈體嚟㗎啦？呢個就係你有特定一啲程式，好可能同你前生做嘅有關，可能你以前係祭司嚟嘅，
又或者本身你嘅能量係慣性地係會想通靈，即係好似鬼眼嗰出戲咁樣，Sixth Sense。Bruce Willis 嗰出咁樣，你有相關嘅程式運作緊。第三種就係你本身嘅能量，自身能量嗰排偏低嘅，所謂時運低，你就會吸到靈體嚟。咁所以就係即係呢三種嘅情況都可能係會發生嘅。但係問題就係你吸到靈體，你自己驚唔驚啊？你有啲人唔驚知添啦。係啦，因為你唔覺得我自己有咩犯事啊，咁你唔會驚嘅，即係夜半敲門也不驚咁樣。係啦，係啦唔係，嗰個人係撞聾嘅，頂你敲門自你都唔尊心有問題。係啊。咁你覺得驚咪就係你自己有虧心事咯。係咯，所以你誠心懺悔就搞掂咗。但係嗰個吊詭嘅地方就係嗰個心有愧嗰樣嘢咧。有啲人可能話：我真係檢視我一生都唔覺得有咩愧疚。係咁呢個就可能係失憶咯，嗰啲失憶啦，因為嗰杯孟婆湯令到你唔記得咗前生嘅嘢，亦都可能你今生有啲嘢，不過你收埋咗，亦都可能嗰啲係唔係今生嘅。咁呢個你可能就要再去做一啲修練，可能譬如做多啲冥想啊，各樣嘅嘢，或者用你其他唔同嘅方法，可能相關嘅一啲片段、一啲資訊就會浮翻出嚟。可以係嗰個人話我冇錯啊，我係做咗啊，有咩問題啊？咁樣嘅喎。會㗎，都有㗎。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下，就通常會繼續冤住扯住。係啊，繼續冤住，跟住你繼續話我冇錯咯。掠到一個位，你真係睇翻，喂，原來頂我真係錯。佢係要受翻個傷害，然之後明白原來對面嗰個人係咁樣嘅，佢先至會諗到原來我有錯。原來大家同嗰棵樹嘅樹葉。係啊。係啊。咁啊，都差唔多啦。差唔多啦，咁即係個契機都係個契機啦。契機都係個因果業力，同埋因果業力存在嘅意思都係等我哋記翻係同嗰棵樹嘅樹葉。咁到最終其實都係靈魂選擇嚟嘅，都包得翻，同埋都關自尊心事。係啦，係啦。係啦，咁啊，即係若然你聽到呢家都冇熄機，都證明你自尊心都應該都係有啲問題。有啲問題。咁咪要揾自尊心達人去搞搞啦。係啦，好啦，咁啊多謝各位啦，我哋捱到呢步啦。係啦，今集時間係咁多啦。怕鬼咗我啲觀眾，哇 Peter 一出現就咁鬼悶嘅講埋啲。咁啊好啦，幾開心幾好笑啊。好啦，好啦，拜拜啦。好啦，拜拜。